無啦啦唔知搞乜嘢，好多人叫我搞慢開箱、慢箱。首先係好耐冇拍過片，基本上打開個箱入邊有乜嘢我都定唔到價，但係好多人叫我拍開箱片咯咁樣。開箱片唔係新玩具，因為啲人好奇會睇下咩玩具收藏未見過，或者好奇心有啲乜嘢，咁啊叫我拍啲無厘頭嘅開箱片，咁我又試一試係啦，因為真係有啲箱喺度，咁啊而家真係開出嚟又未必啱你哋，我又唔知有冇人睇，所以就試下啊！唔知你睇咩到啊？慢箱啊，我都唔知有咩嚟，冇反過出嚟睇。寄賣客啦，當然係寄賣貨啦。咁啊 Jenny 啦，可能短時間嘅片啦，一箱應該都好快嘅。Jenny 啦，都係無面超人啊！呢個應該係正式蛋，應該咁樣睇清楚。呢個系列我唔知齊唔齊啊？呢個情況喺度。入邊有啲咩我未睇晒啊！你我開一箱嚟睇下啫。咁啊，有1、2、3，哇好多盒喎，4、5，同埋一 set 啦咁啫。呢度有哇，即係唔好意思，個樣有啲殘。咁啊，因為公司整嗰個冷氣喉啊，而家其實係講緊晚上嘅唔知點幾多鐘。呢度有幾多盒啊？呢度有1、2、3、4、5、11盒喎，點解咁零丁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、2、3、4、5，係咯，10盒點多一盒咧？即係唔知到時有咩多，有咩 double。好，繼續開睇下咩？哦，一睇有張紙甩咗出嚟。冇人知係咩嚟，我都唔知咩，應該手辦。堅牛咧，呢個手辦係。鹹魚肉餅、梅菜，應該係堅嘅，已經發晒毛㗎。睇下張說明書堅定流先。咁清楚，一定係堅嘅。冇白痕，唔係冇黑痕。呢個應該堅咯，我憑印象啊，而家我估係堅啦，揸人先 check 翻市場價格。而家開咗想睇下咩嚟先啦，拍條片過癮下嘅啫。因為最近見到好多人都叫我喂拍翻片啦，拍翻片。咁拍咩片咧？玩玩具又唔夠時間玩，唯有拍。咦？點解會停咗？係咪停咗？冇停到，冇停到，拍先。好，跟住繼續就係最新嘅，仲有呢啲。嗱，我開咗出嚟有流嘢啦嚇！呢啲人成日問我點樣分堅流，大佬 band 帶都見唔到，係咪就流嘢咯？仲要打最新劇場版係嘛？即係打開箱唔一定有真嘢嘅，不過有流嘢都唔出奇啊！因為真係估下嘅啫，開箱有咩嘢？我呢個幾靚。舊版 Jenny， 但係應該好多人有人買啦，唔係好多人買啊，有人買。一隻蜘蛛牛柳蛋，貪得意啊，望下啫。好，呢個咩嚟咧？女嚟嘅，咩女啊？咩女啊？唔知咩女？我唔知咩嚟。Fighting Viper， 哦 game 嚟嘅，以前世嘉個 game。Fighting Viper。以前賣 CD 嘅時候，我賣過 game。特卡拉應該都係嗰啲 Jenny 系列類似咯。咁就不過呢個係game 版。咁啊，啲皮唔知有冇一點點有問題啦。不過好似望埋冇乜嘢，暫時幾靚仔。會唔會調轉咗咧？其實我都唔知喎。呢個望埋又好似調轉咗。哎呀！呢個咩嚟喎？大佬散晒。絲鞋咯，
咩嚟？咪唯有知係屍骸。啊！我哋其實擦傷成日都遇到咩咧？污糟啦、鋪塵啦、生收啦，唔知點搞啦。而家真係唔知點搞，開都開唔到。好，心跳回憶應該係咪？心跳回憶應該係咯。Documentary 同埋啊 ，Documentary Memoria 啊，係啊。咁啊，都係 Konami 系列係啦，已經擺到着住個肚兜嘅衫咯，係研究下。呢啲已經算好啦，散咗，即係有啲玩具都唔知有冇人玩過。好，領咗隻，我估都係類似嘅嘢嚟㗎啦。Virtual Fighter 應該好多人識㗎啦，不過真係掉斷咗，唔知點解，我不如遲啲再研究下，因為呢個玩法真係臨時嘅，試一試啫。咁啊 Virtual Fighter 都幾靚仔。好，一箱仲有兩盒，睇下咩嚟先？唔知咩嚟嘅，個價錢咧以前係關東店賣嘅40蚊，其實好得意啊！我哋啲客寄賣翻啲貨，全部有晒以前同邊個買，當然就梗係幾大品牌啦，社團一定有啦，深水埗一定有啦，超人店又一定有啦。而家哇呢個女仔有啲恐怖啊！我唔係好識呢個聖少女戰士，見到都有啲驚。望清楚係咪有啲驚？好，貪得意，睇睇好似仲有呢個一對喎，可能係咪咧？定一樣？咦係喎，呢個唔同樣喎，一樣添。聖少女戰士，好開埋睇下個樣幾核突先。呢個靚過頭先嗰個，都有啲恐怖，但係靚啲。好，睇完一箱，呢個係最細嘅箱啫，有啲仲細啲嘅箱。呢個係一個細箱啫，先玩到而家要翻去7分鐘，好咯，就咁啦，下次再開其他箱。